賢仔，我最近呢見你做功課同埋嚟緊嘅考試，俾你好多嘅壓力。其實我哋都好容易喺憂慮之中迷失自己，但係聖經教導我哋要將一切憂慮卸給神。憂慮唔係從神而嚟，係對神冇信心嘅表現。相反，我哋要仰望神，深信他眷顧我哋。你能夠放手交託俾神嗎？彼得前書5章7節，你們要將一切的憂慮卸給神，因為他顧念你們。路加福音21章34節，你們要謹慎，恐怕因貪食醉酒並今生嘅思慮纏繞住你哋嘅心，那日子就如同網羅，忽然臨到你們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禱告，求神幫助我哋脫去世俗嘅纏累，我哋要將一切憂慮卸給神。